染髮記得師傅講過咧，其實咧喺我哋嘅頭髮上面顏色咧就唔適宜太過豐富嘅，因為太過多姿多彩嘅話咧，都會影響到我哋嘅磁場。即係話染到個頭髮花里花碌。係啦，七彩咁樣啦。嗱，其實以前我哋中國咧就幾罩忌啲人染頭髮。係啊係。譬如舉例咧，譬如話有一個人，譬如話佢中年即係40歲已經有白頭髮咧，其實中國一路落嚟都話不祥之兆係唔好。咁啊當然有4個字好難聽，叫未老先衰啦。咁但係基本上咧個頭髮如果一早白咧，你可以話係家族遺傳。但係你一白咧嘅意思係咩咧？就係叫髮有霜雪之災。咩叫霜雪之災咧？即係話你嘅頭髮係顯現咗有霜雪白色嘅雪喺度，即係話你個人本身好寒凍。咁所以如果你本身係生於即係秋冬天，而個頭髮仲要白色咧，凍上加凍。咁所以通常嚟講咧，就即刻叫佢染髮，唔好係呢一個見到白頭髮㗎。咁啊，而家一路發展到咧，而家你女仔咧就個個染頭髮啦，好似你而家染到金色咧，其實就係補少少金落你個八字度。咁其實頭先我哋講過，其實你唔染咗金咧，其實你係染咗金係唔着數。咁但係呢啲你又唔叫金色嘅喎，林記好似係叫做咩啫？綠紫色啦，綠紫色。咁啊吹你唔脹。其實原則上，如果你成個頭髮係金晒咧，咁就一定係唔好。你有冇試過將個頭髮成個染到金？因為我都冇需要啊嘛。我諗你一定唔好睇添。即係出嚟係好似一個中國人變咗個外國女人。係啦。係呢個係我哋以前有2個字好難聽嘅，叫做衰相。喺頭髮上邊咧就有成日用呢個字去描寫個頭髮唔恰當。